Hello，大家好，我係 P18嘅 Miranda，歡迎大家嚟到 P18嘅醫學專訪。好多人都話咧，膝頭哥痛啦、髖關節痛嘅時候咧，都唔知點算好。其實呢一個都係好多都市人有嘅疾病。今日我好開心請到骨科醫生張文康醫生咧，接受我哋 P18嘅訪問。等我問下佢關於呢個膝關節同髖關節嘅治療先。張醫生啊，關於呢個 APS 咧，我都好有興趣喎。咁我想問下咧，大約個治療時間咧要幾耐啦？同埋咧，佢可以 last 到幾耐？需唔需要打好多次㗎？嗱，呢隻藥嚟講，我哋一般嚟講就係以一個日間手術嘅形式去進行嘅。咁個病人就要喺嚟到醫院啦，進行一個日間手術啦。咁喺醫院裏面，我哋就會進行呢個抽血，抽完血之後就將佢進行頭先嗰個離心機嗰個分離嘅程序。咁呢個分離程序大約係半個鐘度啦。咁半個鐘頭分離完之後咧，咁就即刻打翻落個膝關節嗰度。咁之後個病人覺得冇乜唔舒服咧，就可以走噶啦。咁基本上成個留喺我哋嗰個醫院嘅時間都係講緊幾個鐘嘅啫。咁因為呢隻嘢其實一個優勢就係佢一隻非常安全嘅一個治療啦。因為其實佢打嘅物料咧都係喺病人自己嘅血液裡面咧去分離出嚟嘅。咁基本上咧就唔會有特別任何嘅不良啦或者嘅敏感嘅反應。咁基本上做完之後，一般嚟講，我哋建議個病人大約嗰1至2個禮拜就唔好做啲好劇烈嘅運動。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所有日常生活咧都基本上可以進行噶啦。咁你預算一般嚟講，個開始見到藥效大約係3至4個禮拜啦。咁個病人應該會開始感受到一個痛楚嘅減少同埋進步嘅。咁啊，至於藥力有幾耐咧？咁呢個都做緊唔同嘅研究嘅。咁有啲研究最短嘅話講緊1年到嘅效用，有啲研究就話去到差唔多成3年添。咁我個人嘅經驗就大約都有超過1年至1年半嘅效用。咁如果過咗藥效之後，咁有需要的話咧，亦都可以重複做呢個治療。今日好多謝晒骨科張文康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好多關於膝關節同埋髖關節置換手術同埋治療方案。如果大家對於手術有咩問題嘅話，歡迎大家揾翻我哋 P18嘅成員查詢。多謝晒你，拜拜。拜拜。